早晨。中唔中意今朝我呢個 look 啊？大家接唔接受到先？接受到，以後就咁着。有幾多人想我以後都咁着？唔該拍拍手。小話㗎嚇！下次你帶新朋友翻嚟，我行埋嚟你嗰度試嘅時候，你唔好話唔識我喎 ，OK？ 好，歡迎啊！大家今日嚟嘅新朋友先，有幾多人今日帶咗 friend 翻嚟？可唔可以舉手啊？哇，都有喎 ，OK， 代表哥倫基督教會歡迎大家，今日第一次嚟。早期第一次入嚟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停車場，經過停車場啦，咁你會見到好大個牌寫住 Richmond Secondary School。咁啊，你就話啦，乜唔係翻嚟教會咩？點解冇教堂嘅？咁啊係啊，咁啊其實翻去間學校。咁入到嚟一間學校嘅時候，你又會諗啦，乜唔係要入課室嘅咩？咁啊入咗嚟間禮堂。咁入到嚟間禮堂啦，又唔係嗰陣時我哋讀書嗰陣時係 assembly 嗰啲禮堂喎，呢度係咁樣坐上去嘅，然之後前面有個台嘅，好似做 show 咁喎，到底搞咩咧咁？我只能夠話俾你知啦。你係真係嚟咗哥倫基督教會啊！只不過咧呢間咧唔係一間你典型一般 stereotype 嘅教會，咁呢個留待大家慢慢發現啦。咁你坐低嘅時候咧，你就心裏邊諗啦，啊陣間唔知使唔使聽講道嘅咧咁。咁我好肯定咁話俾你聽咧，係一定要聽講道嘅，而且咧仲係好悶嘅，肯定會悶到你嘔添。不過緊要喎。我哋咧已經預備咗嘔吐袋俾大家。咁陣間咧，如果你聽下道嘅時候有少少壯悶嘅時候咧，你就舉手得㗎。咁在場嘅工作人員就會派個嘔吐袋俾你，咁你就自己嘔啦。咁啊，你話唔係喎？我嚟聽呢個咩成功達人秘笈嘅喎，乜唔係嚟聽講座嘅咩？點解睇你個樣，你好似講道篤笑多啲喎？咁係啊，到底今朝係講道啊、講座啊，定係講笑咧？咁你聽完你自己決定啦。咁你頭先入嚟嘅時候咧，你有冇見到門口咧咪有3幅好大嘅 banner 嘅？係啦，即係好似有啲明星海報咁樣樣嘅。咁啊，嗰3個咧查實咧就係我哋教會嘅傳道人嚟嘅。咁家陣咧做傳道人同以前好唔同啦，而家咧就要拋個身出嚟貼上張海報上。咁啊，最大個嗰個咧，最大件嗰個咧就係 Joshua， 佢係我哋嘅 lead pastor。咁中間拖住個靚女嗰個咧就係 Edward。咁側邊抱住個靚仔，自己又好靚仔嗰個咧就係我 Wilford 啦。咁你可能會好 shock 嘅喎，你話乜解？而家啲傳道人啊，又後生又靚仔，搞笑得嚟咁有智慧嘅咧？咁咧其實咧，因為你住喺溫哥華，我哋秉承咗呢個溫哥華嘅精神啊，係乜嘢啊？靚得夠智慧啊嘛嚇，係啦。咁今次咧，你哋聽呢個成功達人秘笈1連3場，咁咧呢個拍拖夠招積啦，教仔有成績啦。事業又出色啦，咁今朝早咧就係第1場，我哋講拍拖。咁我哋3個傳道人坐埋一齊開會，咁我哋就決定邊個去講邊堂啦。咁 Joshua 好快就話啦，我要講教仔，咁啊大家都冇乜異議啦，係咪先？咁啊 Edward 就話，我啊冇乜所謂，咁不如你講拍拖啊？喂，做咩要我講拍拖咧？咁你拍拖拍得多啊嘛，我就係失敗得多先拍咁多次啫，玩嘢咩？咁所以咧，今朝早咧，你哋仲計啦你嚟聽一個情場失敗者同你講呢個，唔係講失敗見證，講成功啊！咁啊，即係唔係好好笑嘅啫？其實即係大家都係咪有冇見過情場失敗者先我想問問大家有幾多個戀愛冇失敗過嘅？唔該，你舉手嚟睇下，有冇啊？有冇人戀愛冇失敗過嘅？有啲啱面嗰啲。OK， 冇喎。OK， 嗱，我咧就情場失敗者，你哋咧就全場都失敗者。咁我哋就扯平啦，好唔好啊？今朝早嗱，唔緊要嘅，失敗乃成功之母啊嘛，係咪？咁我哋最緊要有檢討檢討個失敗，學識咗嘢啦，咁下次咪會成功咯。咁我有時咧就會同啲年青人傾下偈嘅，咁咧佢哋講下嘅時候就喊苦喊忽啦，咁啊一睇就知佢衰咗啦，係咪先？咁啊衰咩咧？咁我第一條問題一定會問佢：你衰乜嘢啊？咁你要檢討噶嘛，係咪先？檢討咗先進步噶嘛。咁佢就會話啦：
最衰咪就我男友咯，又冇決斷，又冇志氣，又冇衝勁，又冇理想，又冇動力，個人又孤寒到死，仲要鬼死咁花心喎，成日喺度及女仔嚇，我喺我面前啊，都口花花喺度口花花啲咁樣係撩女仔講嘢。咁我一路聽嘅時候，我就心諗，喂，好似你仲失敗喎，咁嘅男仔你都中個頭落去嘅。請問拍拖拍咗幾耐啊？咩話？7年？唔係啊嘛，7日就已經飛咗啦。有冇檢討㗎？有冇反省下㗎？我見呢啲 case 見得多咧，咁我慢慢就發覺咧係有個 pattern，就係咧啲人咧好中意賴落人哋度，即係咧拍拖失戀啫嘛。失戀咪失戀咯，硬係要賴落啲人度嘅，衰咗啦，女朋友衰啦，所以我咪失戀咯。咁當然我唔排除咧，呢個世界上咧好多人咧其實係唔適合拍拖，佢哋咧比較適合咧一個人移民上火星。咁你同咗一個火星人拍拖，咁你就唔好彩啦。在座有冇人同火星人拍緊拖㗎？唔緊要嘅喎，陣間完咗，我哋籌錢一齊送佢上火箭。OK。咁你傾偈傾得多啦，你就發覺唔係淨係賴落嗰個人度就得㗎嘛。好多時個問題唔係淨係喺個人度啊，而係我哋對於乜嘢叫拍拖，乜嘢叫感情嗰個哲學出咗問題，你明唔明啊？咁所以今朝早咧，我就唔會同你講方法㗎，即係我唔會同你講點樣建立親密關係啊，點樣講 5 love languages 啊，咁我哋唔會講嗰啲。今朝早咧，我就同你講呢個拍拖嘅哲學，我同你講感情嘅哲學，我哋好 high，我哋 high 到嚟呢度今日 ，OK？ 同人傾偈傾得多咧，我就逐漸觀察到一樣嘢，就係點解現代人拍拖會拍得咁失敗嘅咧？唔係個方法有問題，好多時方法好，但係一樣會好失敗嘅喎，你有冇見過啊？而係因為我哋拍拖嘅哲學，我哋感情嘅哲學有問題。現代人拍拖咧，通常咧係有4步嘅，咁咧我就即係發覺咧呢4步咧都幾普遍㗎啦，即係好多人都係咁嘅。第一步咧就叫尋找對象，係咪啊 ？Find the right person。咁你好努力去揾啦，你好努力去等待啦，你等到即係好想嗰個理想對象快啲出現啦。咁我哋做傳道人嘅咧，就經常咧都會遇到呢一類嘅個案嘅。你揾緊啲乜嘢類型對象啊？咁最緊要同自己夾啦。都幾抽象喎，點為之夾啊？咁夾咪即係大家講埋啲嘢差唔多，做埋啲嘢差唔多，大家好有 feel， 覺得好舒服咯。你讀書讀成點㗎？麻麻地，唔係太好。點唔好法啊 ？Probation。係啊，係 SFU 定 UBC 啊？昆侖。Sorry， 你講多次。昆侖啊？點解咁㗎？可能走堂走得多啩？係咪成日出街蒲啊？係啊，成日喺屋企。做咩啊？咁我冇㗎，上下網Facebook YouTube 咁咯。通常睇幾耐啊？3粒鐘。每日3粒鐘？每朝早。咁下晝你做咩啊？打機。咁你除咗上網同打機之外，仲有啲咩中意做㗎？咁瞓下覺啦。通常瞓幾耐啊？都話唔埋㗎。大概咧12至15個鐘。哇！咁你想揾個女朋友同你夾諗嘢做嘢都同你差唔多，咪2個攬住一齊死？喂，講真啦，你心目中嘅理想情人除咗夾之外，有冇啲其他客觀條件呢？譬如咁講，簡單啲、表面啲、膚淺啲咁講，你要咩樣、咩高度、咩尺寸先？好似周秀娜咁都幾好啊！即係個樣又唔錯啦，高度又有翻咁上下啦，咁尺寸啊嘛。但係周秀娜嘅成名句係好深喎，你可唔可以問多次啊？咁所以我覺得應該讀書嘅，最好讀個大學。讀邊科啊？乜讀咩科唔緊要，最緊要個人有思想。仲有呢？咁同我打下羽毛球咁咯，做下戶外活動啦，出下街、行下山都好㗎。點解呢？你唔係中意喺屋企 hea 嘅咩？咁佢可以帶埋我出去玩㗎嘛。咁有時我心諗我哋做傳道就會
話啦，喂，咁你又想有周秀娜咁嘅身材，又有思想嘅大學生，又識得打羽毛球，又中意戶外活動，咁仲使唔使識下音樂啊？譬如識下彈琴啊、拉下巴鏈咁樣呢？咁點解？如果俾你真係遇到一個咁嘅人，我相信溫哥華都唔少呢啲咁嘅女仔嘅，係咪先？咁我俾你真係遇到佢啦，點解佢要中意你呢？點解佢要同你夾呢？佢點樣同你夾呢？如果佢想揾你行山嘅時候，你起咗身未先？咁所以話呢，尋找理想對象 ，find the right person。我俾你真係揾到嘅。點解呢個理想對象要中意你呢？呢個係第一個問題啦。現代人追求愛情嘅第二步呢，